極力推介呢個麻辣雞湯米線。咁呢個咧就係自己咧可以喺度淥㗎，我先淥熟米先啦。咁咧就可以先放在葱啦，佢夠熱㗎。咁咧仲有火腿啦，火腿我就唔食嘅。咁仲有呢個啦，豆泡，少少豆泡，跟住呢個酸菜啦，酸菜。咁仲有呢個啦，雲耳絲啦，仲有呢個咧就係呢個鵪鶉蛋仔啦，咁樣放埋落去嘅。咁佢一定會熟㗎，到最尾就會熟晒。咁呢個啦，仲有呢個海藻，仲有呢個魚片啦，呢個魚片我都係唔食嘅。仲有呢個醬汁啦，就攞嚟點個米線嘅，就點個米線一齊食咁樣啦。咁而家先咧就係會放咗啲生菜嚟先啦。咁呢度會有生菜啦，呢度生菜1份嘅，咁可以放埋落去啦。咁就包括一定會熟噶啦，已經係咁可以全部落晒落去啦。